啲就最出名噶啦。其實佢嗰邊嗰啲杏啊，各方面乾果嗰啲堅果嘅話咧，都好出名嘅。有機會大家咧都可以去感受下啊，即係祖國嘅呢個大好河山啦咁樣嘅啊。咁啊，所以嘅話咧就下一次啦，希望大家有機會再嚟我哋即係西安啊，咁咧都首選永安啦嚇。咁永安我覺得安排都唔錯嘅因為本身我自己咧就唔係話淨係帶永安一間我都有帶其他間公司嘅咁樣即係響西安咧就廣東話嘅導遊唔係話特別多所以真係有時咧有機會你報其他間公司都撞到。我上次又係有個團友好搞笑佢咧就係最上一次係跟另外一間公司，係咁見到撞到啦第二次咧又跟另外一間公司，又係你我唔同旅行社，唔係同係旅行社都係我所以即係有時候嘅話咧，我真係帶即係我自己有時都組團即係嚟西安我好似即係上個月咁樣就係有10幾個團友，佢係舊年之前嘅話咧係嚟過絲綢之路經過西安但係西安時間就好短，佢又中意呢個地方。咁今年嘅話咧就係2月份過完年嗰陣時嘅話咧，就同埋佢啲 friend 一齊過嚟佢7天，因為佢就翻佢啲 friend 嘅時間即係另外加多1天，加多2天嘅行程咁樣即係單獨去咗一個戶口瀑布，當日來回咁樣即係揾車酒店咁樣嘅14個人即係咁樣都可以安排翻咁樣嘅。就大家若果你係覺得即係對於西安或者係絲綢之路我都比較熟嘅，每年都有去嘅有啲咩即係想知嘅話咧，你到時候咧你可以咧就到時候加我微信我哋聯絡咁樣都可以或者你哋通過 Anna 咁樣即係我有時間都會覆翻大家嘅咁樣若果你真係2-3個人嘅話，其實報團都唔錯。我自己其實出去玩嘅話咧，都中意報團啦，因為咧覺得放鬆即係放鬆。咁好似我哋工作人員咁樣，雖然話周圍去但係咧你翻工嗰個感覺咧，同埋自己出去放鬆始終唔同我哋即係咧出去帶團嘅話咧，唔係睇嗰啲景色靚唔靚即係諗其他嗰啲即係咧嗰啲時間點樣行天氣各方面每個團友嗰個即係各個狀況我哋都會考慮翻其實我冇乜心情睇嗰啲景色嘅，嗰啲花咩油菜花嗰龍頭山咁樣，其實我睇唔睇都冇乜所謂嘅工作人員。但係嘅話咧就即係咧若果我自己出去旅行話跟團就即係放鬆，唔使諗咁多嘢有人咧就帶住行嗰邊行嗰邊去嗰邊就嗰邊咁樣嘅即係全部安排晒都做得幾好永安嘅話咧，始終佢嗰個背景即係有個大陸背景即係咧佢其實咧係我哋內地有一間咧就好大嘅呢個網上嘅旅遊網站攜程網收購咗係啦 Ctrip 響內地叫 Ctrip 咁所以嘅話咧就收購咗，就變咗咧即係佢好多酒店各方面嘅話咧，佢都係做得幾好做得幾好有佢自己嗰個背景喺嗰度嘅咁樣即係都希望大家下次咧都係首選永安啦咁樣嘅咁咧就一陣間咧就去到機場咁Anna 就會幫大家係啦收證件幫大家辦登機牌啦。咁阿谷我咧就會係同大家講拜拜嘅，因為我屋企都係響西安嘅響西安就比較多咁呢幾日咧都好多謝各位啦非常之配合咁我哋嘅行程真係行得好順利咁每個時間咧都係真係非常之準時嘅咁樣所以嘅話咧都要多謝各位嘅若果咧就呢幾日嘅時間咧，我哋幾位工作人員咧有啲做得唔係咁好嘅地方希望各位團友咧即係多多包涵到時寫個意見書不下留情有啲咩做得唔好嘅話咧即係多多包涵將一啲美好嘅開心嘅回憶咧帶翻去咁你零舍開心噶啦一啲唔係咁開心嘅回憶到西安機場個垃圾桶你抌咗佢就可以噶啦咁樣嘅咁咧就一陣間嘅話咧就係啦去到機場同大家講拜拜，希望咧下次大家咧有機會再跟永安嘅團再嚟西安，我哋咧就有緣再見啦。咁
呢度咧去機場周圍冇咩睇嘅，你喺車兩邊冇咩好睇㗎啦，所以咧大家就將呢個注意力咧集中喺車頭呢個位置啊，咁啊隔離左右，若果你啲 friend 咧瞓着咗嘅話咧，熬醒佢，一陣間咧 Anna 有啲好緊要嘅事情交代俾大家，真係好緊要嘅嚇，非常之重要嘅事情嘅嚇。咁我覺得 Anna 咧都好細心嘅，我覺得佢即係咧係安排好似嘅嗰啲房間啊嚇，咁團友們即係咧有時候即係你想係即係想轉下房啊，即係本身即係咧係住呢個係2張床嘅房嚟到酒店想住翻一間大床房啊咁樣嚇，咁咧就各方面嘅話咧都安排非常之細心咁樣嚇，咁咧就希望大家咧都多多鼓勵佢啦嚇，好資深嘅一個領隊嚇，都係同大家一個緣分嚇，咁一陣間大家就唔好瞓覺啦就俾啲掌聲鼓勵 Anna， 佢有啲好緊要嘅事情交代俾大家嘅嚇。我要做埋啲功課大家瞓醒啦嗬？因為差唔多到機場咧，呢個位咧其實咧你哋坐得舒服啊！呢個位咧曾經咧即係我哋做呢行咧，即係唔好話乜嘢舟車勞碌啦，同埋行船跑馬3分險啦，係嘛？而家咧全部咧其實都規定咗有安全帶嘅，所以點解咧咁嚴謹咧？因為成日好多意外試過咁我哋呢個車頭位咧，其實咧應該世界各地嘅導遊咧，應該咧即係都要保障下我哋嘅權益都要整翻條帶所以呢個位咧，其實我都有啲陰影因為咧最近咧上年啦我哋係永安嘅同事到咗某個年紀啦，我哋到60歲咧就要退休㗎啦佢繼續好熱心呢一行咧變咗又轉咗其他旅行社啦，尾字頭啦冇話邊間啦，又係繼續做翻領隊做翻兼職領隊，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咁咧就係華東線啦，臨尾又係去機場啦，又係要揸咪啦知唔知發生咩事你哋？佢就係交通意外咁啱得咁巧，呢啲好突發嘅事件咁咧就係咧司機咧就揸架車，個個都安全，個連導遊坐低都攬咗安全帶，咁咧佢喺度咧就係發生咗突發事件咯，就係一個車禍，司機發生個交通意外，佢成個人就飛咗出去，玩完啦咁就變咗佢喺因為我哋做領隊咧我哋有啲工會咧都幫我哋買咗保險㗎，同埋咧我哋咧其實有啲嘢都有保險嘅，跟住工會咧都會俾翻即係少少啦，變咗少少象徵式咯。其實做呢行咧嚟講咧免即係。一般人咧就以為好玩又免費食玩住係咪一齊嘅開心但係如果做得耐嘅話咧，其實嚟嚟去去咧都係嗰啲風景我哋咧，但係咧每一次咧帶嘅團咧都係唔同嘅客或者唔同嘅拍檔或者唔同嘅即係多少都有啲調動酒店行程咁樣有陣時咧每一團咧都會擦出唔同嘅火花今次咧Anna 咧有幸好榮幸可以帶到我哋23位貴賓都好感恩天時地利人和個個都好配合同埋咧我哋即係遇到我哋呢班團友咧，個個都好有愛心個個咧都係好配合我哋啦，好支持我哋嘅工作啦因為咧我哋始終好似一家人咁樣有啲有需要嘅，有需要幫助嘅，大家都係即係互相幫忙喺個團中即係好似一家人好和諧我覺得因為有啲嘢咧就可能溝通到，有啲唔係咁清楚大家互相團友都幫忙連我哋嘅飲食我哋啲團友咧真係好照顧我哋我哋工作人員餐咧喺度咧都係好多謝你哋即係因為你哋嘅愛心啦，你哋嘅配合啦同埋
埋你哋嘅誠意啦，都感動嘅天啊嚇！咁啊，令到天氣又咁好啊，咁順利啦，我哋又咁安全啦，因為我哋咧每一次咧真係每一次話俾你聽，都有唔同嘅突發意外啊，或者唔同突發嘅即係呢啲小事嚇。我哋金團咧都有啲突發嘢嚇，但係都係都係小事可以化解啦嚇。許小姐嚇 Fiona 行李啦有少少問題啦嚇，托賴咧我哋都係即係好順利啦嚇。咁Toby 啦賢仔啦都好開心啊，係咪啊？開唔開心啊？參加我哋呢個我哋個個團友都好幫手啊嚇，喺度咧亦都代表陳生陳太啦，多謝我哋啲團友啦嚇，多謝你哋幫手照顧下，因為始終嚟講咧都係一個團啦，我哋都係團體生活啦嚇，咁樣大家都好熱心啊嚇，咁即係覺得好親切啊，好似一家人咁樣嚇，亦都好歡迎你哋再次都支持我哋永安旅遊啦嚇，繼續參加我哋嘅團啦，因為我哋個團嚟講咧都係包羅萬有，全世界都有㗎，係啊，咁有啲團友們咧笑口啊嚇。因為堅持到今時今日超過60年㗎啦唔容易㗎，真係喺呢一行。我哋喺香港嘅大型嘅旅行社咧，康字康字咧都頂唔住啦。喺疫情嗰陣時咧都要接咁大家就少咗一間旅行社選擇咯嚇。咁而家嚟講咧，你哋其實好幸福㗎啦，因為始終咧咁多年之後咧，無論交通配套啊、設施啊樣嘢咧，其實都改進咗、先進咗咁變咗咧，大家去旅行咧又多咗選擇，但係嗰啲價錢咧，你覺唔覺得幾廿年前仲貴啲啊？你而家去世界各地咧，仲平翻以前啊！因為有好多團嚟講咧，要有資助，鋪頭資助。咩叫鋪頭資助？即係你哋參加咧，有啲航空公司資助。咩叫航空公司資助？即係咧，佢咧就係揀啲廉價嘅夜機去，早機翻嚟或者咧住嘅酒店咧就冇咁靚嘅，就3星嘅，我哋叫3鑽嘅咁咧好多行程咧就去咗去購物啦。因為購物咧就係佢定點嗰啲鋪頭咧就同我哋永安有合作開嘅某個國家某個地方咧就有嗰個即係指定嘅鋪頭咁多年經營咗咁耐啦咁有啲團友咧要選擇廉價嘅平嘅可以考慮嗰啲團。咁我哋公司都有好多大家都好明智識揀啲咧順玩嘅，就多一啲時間去觀光去玩咁樣搭飛機又好啲啦我哋跟住落嚟咧，亦都係會搭國泰嘅，又係好好，又包個晚餐我之前帶嗰團咧去呢個韓國佢哋因為廉價團嚟㗎，廉價團係北歸航空上到去飛機咧連水都冇餐又冇咁變咗咧嗰啲即係點講即係變咗我哋享受嗰個機嘅設施又冇咁好啦我哋坐國泰好舒服㗎，國泰陣間3個零鐘頭啦，我哋3點50分起飛嘅3個鐘頭到啦，大概7點到啦，我哋香港時間7點到啦，飛到落香港我哋1個鐘頭到啦，你預佢過關攞行李基本上8點鐘我哋會 say goodbye 啦咁 Anna 咧就會最後一個離開機場因為去到機場咧，我都要睇實你哋嘅行李有冇損壞有冇爛有冇寄失咁樣最後咧我都要做證嘅我要喺機場嗰度咧守住大家你哋咧唔好話一到達香港咧，你個步伐咧特別快啲，一過完關咧攞咗行李咧，同我講都唔講咁我自己一個就戇居居啦，喺機場度要等你哋啦所以咧我哋咧陣間咧飛到去香港嗰陣時咧，我會第一時間又會 WhatsApp 你哋，你哋開翻電話喎，到時用翻自己嗰個香港嗰個電話咧就會收到我話俾你聽係邊個行李輸送帶度集合最後咧我哋就會喺嗰度解散㗎啦
OK 清楚啊？咁咧就我哋今次嚟講咧就係、5日啦嚇，好輕鬆啊嚇！今晚咧就翻屋企住自己安樂窩啦嚇，即係自己瞓開個床啦嚇，舒服啲啦係嘛？呢幾日咧唔慣都要慣㗎啦，係咪啊？咁樣就咁樣就完成咗我哋嘅旅程啦嚇。咁希望下一次有機會再見到你哋啦嚇。我哋公司咧亦都係個網址，永安旅遊個網址咧亦都有好多選擇㗎。你揀旅行團嗰度世界各地嘅邊個地方，中國又有東南亞邊個地方又有跟住歐美澳長線嗰啲又有咁所以咧你哋中意啲乜嘢行程有時間有假期。你 click 入去，佢一打到綠色咧，嗰個日期咧成團咧就一定會開㗎。而家10個8個咧都會開團㗎，因為我哋公司咧始終係大公司有陣時嚟講咧人數唔夠得6、7個以前6、7個佢都照開㗎。我之前帶過一團咧去內蒙得6位 VIP 咋一個媽咪拖住2個女另外咧有2兄妹加埋佢老公6個人，我哋去內蒙即係好似自己包咗個團咁樣去玩。咁所以咧人少咧，公司咧就係會即係長遠計咯，即係佢都話唔會話唔開團嘅但係有啲線路咧，好似中國大陸有啲線，你10位唔夠嘅話咧，就唔會有領隊啦就淨係導遊啦咁樣到時有司機車你哋，咁一樣有行程嘅所以嚟講咧就係睇自己各色其色咯，自己你中意揀啲乜嘢，你可以優先揀咗先，因為你哋好似退咗休或者你假期攞到閒日就最好揀呢啲，就唔使同人逼嘛價錢一來價錢又平啲二來咧又唔使咁擠擁呢度去機場大概幾耐到咯喎，哇！咁大家要準備啦最後功夫啦，我得閒再同你慢慢傾偈唔好意思呢幾日咧我哋辛苦晒谷谷我哋俾啲熱烈掌聲佢好嗎大家都見到佢好落力係咁好盡責嘅一位導遊咁私底下陣間落到去你見到佢，你自己醒佢請佢飲茶係你自己心意你自己準備。我哋嘅師傅胡師傅又係咁呢幾日咧又車住我哋安全到達啦，陣間攞行李嗰陣時咧同你握手啦多謝下佢呢幾日車我哋啦，好嘛咁呢啲心意係你自己準備咁我嗰份咧同埋公司嗰份咧，你而家要準備啦750蚊港紙唔好意思咁倉促我都唔知，因為我口水多過茶750蚊港紙。如果你認為 Anna 好嘅請我飲茶嘅，鼓勵我嘅咁你就自己就俾我啦就係我就唔會分俾阿谷嘅，唔會分俾師傅，我自己袋落袋嘅咁咧就你準備下我而家過嚟攞。